好似唔同你真係揸住部相機去影咯，係純粹俾你撳粒掣，跟住就彈幅圖俾你，複製畫面嘅一種機器係嘛？可以咁講。但係你用手動機嘅話，你真係好似揸棍波咁樣操控晒。都係數碼某程度上係太容易啊，將呢件事影相呢樣嘢變得 common 咧，好似發現唔到佢個價值啊。佢哋菲林咧，你得36張咧，你覺得好珍貴啊嘛，會可能認真去影。係啦，認真去影，因為你覺得可能咧影咗呢個位太普通，會嘥咗呢一張相喎。咁你咪會開始用心去影咯。咁個感覺又唔同咯。但係當你一樣有無限複製嘅話，將 SD 卡32GB、64GB，咁你咪會狂影咯。你影我驚唔清喎，影多幾張先。係啊，到咗翻到去你執又煩，我覺得有幾張一模一樣。其實都係廢片嚟嘅，睇翻好多。係啊，但係你用菲林影，可能你就咁影個人，你又覺得好靚喎，唔知點解。可能你注入咗個感情就係點解我會特登影佢咧？原來喺呢個平日嘅下午啊，有個人咧又喺個公園食飯，咁你會咧即刻諗到個故事，所以先用部菲林機影佢啊嘛。兩樣嘢好似個專注程度都唔同啊！你覺得有咩唔同啊？如果係用菲林手嗰啲，你係好單純、好專注咁去記低嗰下嘅畫面。但係如果用咗數碼嘅話咧，又會變咗做嗰啲參數已經有晒，你純粹撳低佢啊，好似兩個完全。你菲林你都係可以有參數㗎。但係如果你用數碼，佢又佢俾晒你。數碼佢係太容易做到，你可以扭轉晒成張相嗰啲嘢。即係例如將個陰影拉到好光啦，將個曝光嘅地方拉翻暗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或者你加其他effect，而令到人培養咗另一個風氣出嚟，就要唔係偏向寫實嗰個。菲林嘅話，你純粹記得嗰刻，跟住你唔會去諗其他嘢。而得張好靚嘅相，同埋影張平平無奇嘅相，再諗點樣整靚佢係兩回事。即係所以其實人咧反而係即係攝影係一種減，啲人話減啊嘛，將啲嘢簡化啊嘛。咁其實咧即係越減得多咧，越令到你覺得嗰樣嘢珍貴啊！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即係因為攝影咧，你冇得點樣，即係你菲林啦，可能你而家冇黑房嘅技術啦，咁你好多時晒出嚟你就係咁又係咁啦 ，scan 咗係咁又係咁啦，咁變相咧你咧就呢個局限性咧，令到你咧會係好專注喺前期。係啦，專注喺前期啦。我為咗要影得更加好，即係可能暗嘅地方我就即係就算幾靚我都未必影到啦。咁我就有好多局限性，而令到我更加去逼自己去構想啦，做一個構圖咯。因為覺唔覺得即係學攝影之前一定要接觸下菲林先？都係啊，我都覺得係要啊。你咁樣講嘅話，好似有個法師，有個攝影師叫釋常林啊嘛，咁佢都係用 JPEG 影嘅喎，其實可以後製啊，空間都好細啊。咁會唔會就好似你咁講咧？但係佢影嘅相係佢見到嗰啲畫面，又聯想起自己嘅意境，去再去做記錄，咁就好似符合翻之前嗰個。你話用菲林影嗰個，同埋佢有一套故事喺度咯。咁即刻豐富咗成張相。咁其實數碼同菲林個問題個分別係在於你係點樣去睇嗰樣嘢嘅。即係個人懶咗，所以用數碼又容易影咗，容易執相。但係因為用菲林嘅話，你要兼顧好多嘢，你可能張相400就400啊，黑咗就黑咗啊，你救唔翻，所以局限咗你拍攝嗰個風格。即係用菲林嘅挫折會多啲，挫折然後更加去珍惜嗰樣嘢。係咯，即係好似你踩板啫嘛，係咪啊？你越難踩，你又會自然就會更加想去俾心機去做好嗰件事。可能影菲林就會有呢樣嘢咯。即係其實數碼嘅話，佢係太容易俾你得到嗰樣嘢。係啊，你又唔識好好去珍惜，忽略咗可能背後嗰種嘅文化。即係見到嘢就影咯。
你可能已經冇咗嗰種影相，你係複製緊個現實，但係你點樣？你複製佢嘅原因係因為你覺得你睇嗰個 view 同人哋睇嗰個好唔同啊嘛，你要表達出嚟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用數碼，你見到嘢就影，你咪其實係冇咗你嗰個感覺咯，係咪？可唔可以咁講啊？所以最後尾個結論就係、其實 film 同埋數碼係冇直接嘅衝突，而係嗰個人用咩心態去影相，同埋佢會唔會變咗跟風而去點講？有冇去表達自己嗰張相？即係可能你話，譬如回歸翻最開頭話咧，即係啲人中意影啲城市嗰啲光影啊、長步啲，可能佢就係想表達俾人聽，佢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咯。佢有呢個影相嘅能力咯，有呢個製作呢種圖嘅能力咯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但係即係調翻轉，可能另一批人就係佢其實佢個重點唔係話要話俾人聽佢識影呢啲相，而係佢係想有啲日常生活嘅嘢，佢想表達俾人聽啊！原來我睇到啲咁嘅嘢喎，喺呢個咁得意嘅覺得係啦，即係喺平凡嘅生活入邊，我睇到啲不平凡。即使係有個咁啱着住黃色衫風褸嘅人，然後喺個斑馬線度過馬路，而佢聯想到用原始嘅色調去做對比呢啲真實嘅畫面，其實都好珍貴，而去記低佢。冇錯啦。唔係你去到嗰個位覺得啲色爭咁癲，然後你吞到自己想要嘅。係啦，即係吞到隻黃唔夠黃，要吞黃啲。可能都做到差唔多嘅嘢，但係已經唔自然。背後嗰種理念已經係有衝突。即係你已經變咗 drawing 啊嗰樣嘢，你係一種繪畫，即係你係畫畫咯，你唔係攝影咯。攝影係你係停留嗰下個光影，但係你嗰下個光，即係攝影同畫家有得唔同，畫家係 create 一樣嘢，而攝影咧佢就係複製一樣嘢。而你複製嗰樣嘢，你係我又複製到，你又複製唔到啦。咁如果你話譬如話影嗰啲光影嗰啲，其實個個都複製到喎，只要企嗰個位。我可能嗰日天色好過你，我仲影得靚過你添。大家都係企同一個位咁一張相啫嘛。係啦，咁但係譬如街攝嗰啲，你真係嗰個人行過，你淨係影到嗰個人，你下一秒佢已經唔同咗咯喎。你嗰種你複製個視野咪同人哋唔同咯。即係你反而要等更加多嘅時間，其實落去係等待。係啊，你變咗一種係一種hunting嘅感覺咯。你譬如你當然你可以話揾多個 model 着翻一樣嘅衫，行翻一樣嘅地方啦。咁但係你就算一樣嘅地方，你影翻出嚟，你個感覺已經唔同咗你原先睇嗰個感覺咯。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可以。因為佢一樣嘢就係可以由零變到有好豐富嘅嘢。但係如果街拍嘅話，你唯一可以做即係除咗你自己好唔好運係嘛？經歷啦，跟住所諗嘅嘢唔同啦，想表達嘅因素。但係其實最大嘅分別就係街拍要等咯。係啊，要等咯。要等咯，要等個 moment 咯。而有個機會嗰陣，你識唔識得去捕捉佢咧？即係又會即係可能好似打麻雀咁咯。你一開頭要講佢 lucky 啦，你抽到啲咩牌啦。而你抽到啲牌之餘，你識唔識得食咯？呢個又係一個重點咯。所以其實你 create 嘢係可能考慮係一個技巧，你個視，但係個 snap 係可能更加重點係你個視野。即係我同你傾下偈，我會唔會捕捉你望到嘅嘢同我望到嘅重點都唔同噶嘛？咁大家影出嚟嘅嘢都唔同噶喎。所以會變到好得意咯，就因為唔同。就會好有變化咯，而唔係好死板。冇錯啦。